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，喺呢度想講一個好多人誤解嘅真理，因為喺和合本嘅馬太福音5章講到，我哋唔可以嬲弟兄，係咪真嘅呢？我哋係完全唔可以嬲弟兄嘅呢？唔係嘅，因為嗰度其實原文係有無緣無故嬲弟兄就唔得。咩為之無緣無故呢？喺呢一個約翰福音15章，主耶穌講到佢係呢個世界嘅光，佢係有各樣嘅善行品德，而使到呢個世界恨佢呢個光照落黑暗嘅世界嗰度。呢一個主耶穌話呢個世界恨佢，就係一種無緣無故嘅恨佢啦。咁亦都即係代表無緣無故，其實係指如果我哋係因為嫉妒啊，或者自己做得唔好，弟兄比你做得好，而因此嬲弟兄呢，就屬於係無緣無故。但係如果係弟兄喺一啲事上面得罪我哋、傷害我哋係有權嬲弟兄嘅，但係就不可含怒到日落，你都要同佢講清楚，使到大家重新建立返嗰個和睦嘅關係。所以喺呢一度，我哋可以知道，基督徒唔係一個完全唔嬲人嘅人。喺不義嘅事上面係可以嬲人嘅，否則就變成一種縱容犯罪都唔發聲唔嬲嘅話，呢個絕對唔係神嘅教導。願主耶穌祝福弟兄們，知道何時我哋可以嬲，何時唔可以嬲。奉主耶穌名祈求，阿門。